唉，好嘢啊！哎呀，未出界啊！推翻，但係咧球證明嘅啊，話呢個波空中係咪出界啊？應該係啦，落西啊落得多。白邊圖做咩啊？我呢度頭先有一下頭槌幾靚㗎，嗱呢個波係咪喺門楣頂已經推咗出去咧？然後推翻入嚟咧，唔知啊，呢度我哋睇唔到啦，但係球證就睇到。哎呀，踩波車添！好，朗拿度你踩波車係啱啦，我嚟啊！哇！搞掂一球，白必圖啊，3-0咯！依家朗拿度好嘢啊！朗拿度個假腳落底線嗰下靚，陣間你留意啊！係啊！你留意佢假腳落底線嗰下先至靚啊！啊！出嚟就靚啦，俾白邊度啦，睇先嗱呢下，哎呀已經咧就過咗假腳嗰下啦，我想睇翻佢假腳嗰下咁抵靚。4年前咧，白邊圖咧話將佢個入球送俾個仔啊，咁4年後98年嘅今日咧，個仔4歲啊，時間過得真係快。白邊圖今季嘅決賽周第一個入球。我呢個新夢幻組合啦，真正佢哋兩個合作㗎啦。咁其實第一球入球嗰個直線波咧，都好似係白邊圖咧俾啦呢個朗拿度㗎。新炮咧呢個波咧就係俾翻後邊。下半場咧係開賽之後嘅6分鐘啦，紀錄已經係3-0啦。